每一個聖誕節都會有唔同嘅故事。今個聖誕故事就係發生響4個女仔同埋2個麻甩佬嘅身上。究竟有幾多係現實，有幾多係虛幻呢？我諗連當事人都未必分得清楚。含吹奶折磨，條鳩亂咁飛，條鳩掉入屎忽中，屌撚到你眼擎擎。新十9號晚飯十，我屌鳩嚟到尾。撚樣，唱多2句啊！阿妹，你幾時變到成隻豬咁㗎？你以前好苗條㗎，唔緊要，聚翻啖先。唔好嬲我。死開啦！你個仆街，梗係隨我囉柚，肥大肉口。你估我咁隨便嘅？除非你有5嚿水咧，有5嚿水嘅話，就俾你屌屎忽。5嚿水啊，好嗎？阿妹，你幾時變得咁拜金主義㗎？你唔係以前嘅阿妹嚟嘅，你好衰㗎，你好衰嘅阿妹。死開！你老味又冇錢，又想屌個屎忽，咩揾食家餐嚟㗎嘛？我撚鳩啊，傻佬嚟！阿妹，唔好走啊！我唔記得帶錢啫。阿妹啊，你唔好走啦，阿妹唔見咗。各位觀眾，哇！香港地真係多傻佬啊！唔通真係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啊？唔俾錢又想搞我囉柚，冇咁易。想食免費餐，你知啦，我依啲正宗嘅優質股嚟噶嘛，好搶手嘅。我入重慶大廈兜翻2彎嘅話，好多阿叉圍啊！咦？呢個公仔咁似係啦，咁似個聖誕女神嘅，係啦，我舊年咧仲拜過去添，佢又攣咬翻我直添，點解喺度見到佢嘅咧？諗起舊年真係閪到真，條龜你都操過場，正折墮到當鳩埋個聖誕女神喺二叔公嗰度。觀眾，你估當撚咗幾多錢啊？2嚿水啫，2嚿水連鋸個扒都唔夠啦！正想話有咩神蹟，神棍又有，想執條女又執唔撚到，自己就俾人執得多啦。諗起個囉柚都赤痛，仲有啲傷感。終於俾我揾到你啦！嚟啊，你唔好嬲我啦，食不啖先。你個死癲我！我跟咗幾條街，有仆街想執我囉柚，食撚你啊！阿妹啊，你唔好嬲我，屌爆你屎忽啦！阿妹，唔好走啊！阿妹。追逐嘅遊戲並唔好玩，尤其係出現響2個陌生人嘅身上。今晚佢哋2個糊裏糊塗咁碰上，似乎追逐嘅係自己已經過去咗嘅時間，已經過去嘅感覺。妹，你去咗邊啊？唔可以冇咗你。唔知點解，每年嘅聖誕夜總會有啲涼意。今晚呢個聖誕夜，佢哋覺得特別凍。可能佢哋身邊少咗一個人，少咗一種佢哋熟悉嘅體溫。阿妹啊，你喺邊啊？翻嚟啦！最多以後唔屌你屎忽，我淨係屌你個口啊！你翻嚟啦，阿妹！傻佬幾重感情啊！都係同我今年一樣咁撚寂寞㗎。似乎呢個聖誕夜
兩個寂寞嘅男人都唔識得處理自己嘅情感，呢一種狀況係最危險嘅。危險在因為寂寞而將感情隨便咁投射，但係喺呢一刻，佢揀咗求醉，醉咗嘅思緒會同回憶混淆不清，喺糾纏底下可能會出現全新嘅混沌畫面。阿妹，你喺邊啊？今日我生日啦，點解你唔可以同埋我過埋呢個生日先走？一個生日啫。阿妹，你唔好走啦！唉，你老味啊！今次翻嚟，你成個人都唔撚同晒，樣又變鳩埋，身材又唔撚同。原來都係翻嚟玩鳩我嘅，我已經冇丟你屎忽㗎啦！點解你仲要咁對我啫？阿妹啊！哇！啲死傻佬啊！飲醉酒喺度發春夢，唉，你老味啊！不過呢個春夢同呢個聖誕有乜關係啊？我就諗唔通。以前有一種感情㗎啦，不過我都幫你唔到，唔通俾個屎忽你屌咩？呢個聖誕戇鳩鳩，返屋企睇鹹帶算。唉，講件聖誕女郎真係野火油物。我諗真啲，好似發夢啊！就算啦，喺聖誕節終於打咗一炮，正。每一個知心情長咯啊，正。阿生，你係咪跑步？阿生，你叫我夾晒髀咁行，你就知道我想去屙屎啦，咪阻住晒啦！喂，我唔識你嘅貴姓啊你？斌仔啊！哦，得，陣間先講係。哎呀，你做乜嘢啊？你急屎噶嘛！唉，怕你叫咩名話？我叫斌仔。斌仔係嘛？唉，你入去啊，快啲啊！做咩？哎呀，你明㗎啦，而家急屎啊嘛！如果萬一塞住咗嘅話，咁我都需要有個人嚟幫手通佢㗎嘛。你明㗎啦，行啦！一段聖誕嘅錯愛就係咁樣開始咗。1年之後，燈飾已經變成新嘅摧殘，但係呢兩個人嘅感情似乎冇變過，最起碼表面上係冇變到嘅。等等啊，你睇下今年啲燈飾，個燈泡仔咧，好似你個啷啷咁大抽啊！好衰啊！講埋啲咁嘅嘢，緣分嘅嘢都係整定嘅，好似我哋上年咁喺度相遇，今年我哋拖埋隻手仔就喺度睇燈飾，幾過劑啊！係啦，今日啊，我都有啲攰啦。你翻去未啊？我想走先啊。好啦，夜啦，小心啲啊！拜拜，小心啲啊！阿妹，我翻緊嚟㗎啦，聖誕快樂啊！唔知今年嘅聖誕女嚟又係乜撚嘢樣嘅？每一日都有可能出現奇蹟，尤其係喺特別嘅節日。究竟今個聖誕有乜嘢嘅奇蹟出現呢？可能所謂嘅奇蹟係俾寂寞嘅人多一點期望，但願你我都會有一個不再寂寞嘅聖誕。